最深刻係參加奔牛節咯，咁就同啲牛一齊跑咁樣。咁但係第一時間就諗起好危險㗎喎，會受傷㗎。因為我都係第一次參加嘅，係咪？大家亦都知道呢個活動係會有一定嘅危險性，咁所以其實我哋都會有啲攻略咯。咁我哋會睇牛最容易喺邊度跣低跌低，咁我哋就避開佢，係淨係跑一條大直路。臨尾發現呢一個策略係成功嘅。對於你嚟講，又開唔開心定係刺激驚險居多嘅？非常之刺激。電視見到嘅咪就係喺條街嗰度奔跑，咁啲牛就會追住你，咁就完㗎啦嘛件事。大家都見到呢個畫面，但係原來唔係嘅，唔止咁少。因為呢啲牛最後會跑入去一個鬥牛場入邊，跟住咧入到去我哋已經完啦，大家喺度 Congratulations，you are survive 咁樣啦。跟住突然之間咧，佢閂咗道門，跟住咧發生咩事咧？佢哋放咗一隻牛出嚟，就啲人去撩嗰隻牛啦。嗰啲係我喺電視上面絕對見唔到嘅畫面，亦都係冇人 expect 到原來係會發生呢一件事。咁呢個時候就展現你哋西班牙人嘅勇氣啦，就去避開佢或者係俾隻牛鏟到飛起咁樣。佢會有一個保護措施嘅，就係佢會喺隻牛嘅角上面，因為尖角嚟嘅。咁一嚟佢哋會套一個橡膠嘅套喺上面，另外咧佢哋唔會派一啲成年嘅公牛出嚟嘅，佢哋唔會嘅，佢哋擺一啲係 BB 牛仔出嚟俾你玩，咁個危險性就相對冇咁高。感受到啲文化嘅感覺出嚟。呢個活動之中，會發現西班牙人其實係好熱情，佢喺條街上面都有好多活動嘅，佢會好多攞住啲 band 就係慶祝呢樣嘢，跟住會有好多 cosplay 咁樣，其實成件事都係好熱鬧。